好耐未見過呢啲嘢咯，得唔得㗎？誒，使得喎。喂，上個身，等我打巢佢。咩話？快啲啊！哦。喂，唔得嘅，出嚟啊！出嚟啊！喂，你搞咩㗎？真係俾你害死啊！你叫我上身啊嘛。哎呀，你上身啫，咁你唔識打嘅咩？我識上身啫，不嬲都唔識打㗎。哎呀，咁咪死啦！咪住啊！大佬，冇打我啊！冇打我啊！對唔住啊，我唔敢㗎！對唔住啊，對唔住啊，對唔住！上佢身啦，上冚家鏟身啦！舉高雙手！好嘢喎，矮仔！冇咩啫，上佢身啦，上佢身啊！哇！喂，你點搞噶？唔得啊，頂唔順啦，佢啲臭毛好勁啊！等佢。快啲幫手啦！我唔得噶，我剩翻佢一個人點掂啊？去啦，去啊！我嚟啦！乜你真係唔得㗎？係咪咧？都話咗我唔得噶啦。啲三味真火咁勁，點上身啊？高！高！高！Come on! No, no, go, no. 嚟啊！埋嚟啊！用尾啊！
嚟，快啲走！做咩手未吩咐啊？佢係你未吩咐，咁我係你邊個啊？老公咯。啱啊，開車。佢已經俾美國海關暗中調查緊。如果我唔殺佢，到時可能你同我都唔得掂嘅。你係咪唔捨得佢啊？喂，仲有我咧？哇！我哋仲喺度㗎。頂死你！唉，咁多位，我死咗好耐噶啦，不過未入土為安啫。你早死早着啊！都算早噶啦，我咁早英年早逝，都係想幾位大佬幫我忙啫。仲要我哋幫你忙？幫你有咩質素先？係咯，你幫我，我幫你，有鬼幫梗有着數啦。誒，唔係行埋嚟試下。唔好講咁多啦，總之我哋幫你忙，你又幫翻我哋忙。OK？OK。最多係4個碌，一係無鬚蛇。呢個仲衰，得3個碌，最大都11 pair。哇，爭隻3蛇，咪即係無蛇蛇咯。呢鋪都怕贏硬3住啦啩？贏梗咯。喂，嗱，莊家擺好牌啦，各位鬥木師傅唔該爽手啲咧。佢係邊個嚟㗎？邊個？呢個耳仔啊！哇，乜你見到我嘅咩？乜你見到佢嘅咩？佢，喂，我係鬼嚟嘅喎，鬼頭仔嚟啫嘛！呢個行家賊，唔怪之得鋪鋪吉成吉。喂，大鬼都打佢！好啊，你唔好打佢，佢真係鬼嚟㗎！你都就嚟係啦！我哋啊！哇！救命啊！呢鋪幾多點啊？1、2、3、6點少咯。好啦，中咗就剔啦。好啦。哇！真唔真啊？冚唪唥都中嘅。係啊，中晒。你個死仔幫我出貓。我點會喎？行啊，等我嚟。估啊？唔估得唔得啊？你信唔信我火葬你啊？嗱，快啲估。估咩啫？我都睇到。睇到？唔係嘛？你話俾佢聽咪得咯。4、5、6、15點大咯。睇下。嚟手啦，開啦！1、2、3、6點少。哎呀，又中啦！又搞掂啦！鋪鋪都贏還跟佢買啦。佢哋人咁多。喂，呢鋪要輸喎，次次都贏人哋懷疑㗎喎。係。1、2、3少，使喎。啊，買得大贏得大啊！買大啦！大喎。哦，我大。少啲得啦。開！1、2、3、6點少。有冇搞錯啊？輸。啫，又輸咗。都冇理由，點會買大嘅咧？真係。係咯。不如咁啦，費事麻煩慢慢磨啦，一鋪搏晒佢啦嘛。好，我贊成，話掂都係。買咩啊？少少。少少喎。咩少少咪即係細咯，咁乜蠢㗎？係喎，即係細喎。買晒落去啊！好啦，買晒。少少。開！4、5、6、15點大。係啊，仆咁鬼啊！咁都得㗎，佢有時。你過咗邊啊？喂，隻鬼咧？好，隻鬼啊去邊啫？喂，喺嗰邊啊，嗰邊啊！我捉佢。
少少，少少，你睇唔到我？哎呀，你聽唔到我咩？少少，少少，你睇唔到我都點下頭啊！聽唔到我點頭啊！喂，真係對唔住你對你手過，不過呢次之後我唔會再離開你噶啦。開車啦，返屋企咯。少少，少少。少少，小心啊！喂，你唔好傷我少少啊你！好衰噶，要人等咁耐啊！塞車啊嘛。走啦！喂，隻鬼翻嚟未啊？未見喎。見到佢翻嚟搏濕佢。嘿，啱啦！你個仆街啊，最後一鋪走出去，搞到我哋幾個雞毛鴿血。係點啫？冇搞我啊，好煩啊！哇，你仲惡過我？四八婆賤人。哇，喂，放手啊！你唔識放咩？我唔識放你吹啊！啊，算啦，唉，出去傾傾啊。傾咩啫？係咯，出去傾下啊！傾乜嘢啫？喂，咪住，見到佢第一句講咩啊？我素來溝女都唔使講咩嘅喎，用眼神。眼神點樣眼神？唉，我點講你聽啊？呢啲嘢天生噶嘛，俗語即係放電。你企埋一邊，我示範俾你睇好冇？哇！如果你眼神唔靚，即係放漏電。唉，咁你咪跟住我上咯。好，咁你上先啦。嗱，我俾5分鐘時間你。我如果等你5分鐘你都唔出嚟咧，我放棄。好兄弟，你又無需咁自卑啊！樣衰唔使怪自己，怪父母啦。學嘢。好，我睇你老豆老母幫得你幾多。喂，唔使等啦，聽日見。你揾邊位啊？揾你啦，我唔識你噶噃。我都唔識你。相逢何必曾相識？入去至講。誒，你係推銷員嚟噶？你推銷咩啊？我乜都推銷，包括愛情。原來係男妓，我唔叫鴨噶。唉，點啊兄弟，5秒鐘到咋，就俾人閂翻到門啦。以前啲女人一見到我就暈㗎。佢而家都暈啦，不過俾你嚇暈啫嘛。哦，你入去。嗯。喂，如果你入到去，我就切啊嘛。唔係切，揾10磅錘拍扁佢。嗯，俾心機拍咯。又做咩啊？Sorry, I come from America. I am Mr. Let Chen lawyer. Mr. Let Chen is dead. He have a supermarket. Give the Miss Yao. Who is Miss Yao? 我係。Oh, Chinese. Oh, very good. We speaking Cantonese, okay? 係咁嘅，邱小姐。Let Chen 先生咧，佢就不幸喺美國嗰邊死咗。我咧就係佢嘅律師嚟嘅。咁佢有啲遺產係我代理嘅。咁佢喺三藩市有間超級市場，指定要送俾邱小姐。咩超級市場啊？中型嘅咋？大概有3畝地度啦。個停車場係停得5000架車到嘅啫。至於詳細情形我可以入嚟傾啊。好啊，請入嚟啊。Thank you。唔該。威士忌啱唔啱？冇所謂，啱，唔該。咩叻喺三藩市有間超級市場嘅咩？唔止一間㗎，不過留俾你嗰間咧就係最大嘅。佢前年先嚟我哋律師行嗰度立遺囑留俾你。唔知值幾多錢咧？大概值成4000萬美金㗎。不過間超級市場好好生意，佢個月都幾乎賺成100萬嘅，所以你又可以過去睇下先，慢慢先決定都未遲㗎。我嘅責任咧就係陪你過去接收嘅啫。係咩？最快幾時可以去咧？隨時去得㗎啦。淨係我同你啊？係啊。我有啲擔心啫。擔心咩？你知啦，我人生路不熟，
我又唔識你，萬一俾你呃咗，咁我點算啊？即係你黐線嘅，我做咩要呃你啫？點解唔會啫？唔通我唔值得俾你呃咩？唔係，值得。不過我唔會呃你啊。邱小姐，你咪當去旅行一次咯。至於你個繼承權合唔合法，到時先知㗎。唔好講咁多，飲杯先啦。飲咗佢咯，飲少少酒先有情趣噶嘛。我去打電話先嚇。係咧，唔知應該點樣稱呼你咧？嗬？我叫 Romeo Valentino Fratello Lover。咩 lover 啊 ？Fratello Lover。呢條友話係律師，要帶我去美國承受叻啲遺產，我都唔知佢點會知道我同阿叻嘅關係。咁啊，將錯就錯啦，叫佢幫我哋帶貨。如果有咩唔妥嘅，就懟冧佢，好好啲服侍下佢啊！你唔怕我蝕底俾佢？嗯？邊個揾到你 Jack 啊？你將佢啲衫除咗，做我哋今晚嘅替死鬼啊！喂，老細，其實我琴晚有冇做過啲咩？你真係得意嘅喎，你做過乜嘢都唔知嘅咩？係啊，我份人有時自己做過咩，自己都唔記得。我都係咁噶，所以今次去到美國，我人生路不熟，咩都靠晒你噶咯。唔緊要，冇問題。得啦，搞掂晒。唔該晒。唔使。唔使咁緊張嘛，佢睇唔到我嘅，咪嚇親人添。去機場啊，好啊好啊。開車，快啲開車，開車！謝姑菜話你有事，所以叫我嚟睇下你嘅。喂，點解日光日白你都會喺度㗎？你睇唔到我呢頂有瓦遮頭咩？有咗呢頂嘢啊，去邊度都得啦。唔好阻住晒啦，走啦，小失啊！你做咩啫？冇嘢啊。摸啦，有得摸一摸啦，我就咁摸下摸下，連命仔都冇埋。錫啦，喺度錫啦，錫翻舊本啦，牡丹花下死。最怕死唔去坐幾廿年監啫。喂，你做咩啫？冇嘢，我好興奮啊！我一興奮就係咁噶啦。你好興奮咩？陣間有排你興奮啊！皮篋裏面咁多嘢。喂，講開係講啊，個皮篋咁鬼重嘅，入面仲有啲咩喺度啊？底衫底褲啊嘛。你陪我執嘅，唔記得咗啦？係喎，我陪你執喎。望住晒啲女人底衫底褲嘅，乜都睇唔見啦！你唔知道皮篋有樣嘢叫暗格嘅咩？哎呀，我差啲唔記得添啊！我阿媽咧叫我攞啲嘢去嗰邊俾嗰個係舅父啊嘛。舅父啊！咩咧？係咪咧？唔見咗啦！落車揾啊！哎呀，唔好嘈啦，你喺前面條路轉翻下啦。到差館啊，仲唔落車？唔係啊話講嘅笑啫嘛。落車啦，你班兄弟跟住你啦，我會通知佢哋。
佢而家醒目咗好多，同我教訓下佢。坐呢度唔係好舒服，入去坐會舒服啲嘅。你當我咩都唔知咪得咯？唔該，你翻機場啊！仆街！哎呀！哇！斑馬啦！非洲鐵有喎，帶佢去。行啦。喂，旅遊借個電話打打，睇唔到我啊？誒，喂，喂，等我向揞咗佢眼，你哋先入去。得唔得㗎？鬼咁眼梗係得啦。係啊。喂，你做咩啊？哦，我嚟揾你噶嘛。係啊係啊。阿光，攞把斧頭出嚟。冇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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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少少，一夜夫妻百夜恩，你救下我啦！唔該你啊！少少，你走先啦，湯人冇乜好睇啊，走啦。好啊。少少。細路俾我哋嚟救你啊！哇，都好耐未見過呢啲嘢咯喎，得唔得㗎？誒，使得喎。喂，上個身，等我打巢佢。咩話？快啲啊！哦。喂，唔得嘅，出嚟啊！出嚟啊！喂，你搞咩㗎？真係俾你害死啊！你叫我上身啊嘛。係啊，你上身啫，咁你唔識打嘅咩？我識上身啫，不嬲都唔識打㗎。哎呀，咁咪死啦！咪住啊！大佬，冇打我啊！冇打我啊！對唔住啊，我唔敢㗎啦！對唔住，對唔住，對唔住，上個身啦，上冚家鏟身啦！舉高雙手！救我啦！好嘢喎，閪仔！冇咩啫，上佢身啦，上佢身啊！哇！喂，你點搞㗎？唔得啊，頂唔順啦，佢啲臭毛好勁啊！哇！哇！
啊！係打佢。快啲幫手啦！我唔得㗎，喂，剩翻佢一個人點掂啊？去啦，去啊！我嚟啦！乜你真係唔得㗎？係咪咧？都話咗我唔得㗎啦。啲三味真火咁勁，點上身啊？高！高！幹！ Come on! No, go, no.
呢次真係多謝晒咁多位大佬啦，我仇我報晒啦，可以風光大葬啦。你要搞掂啊，我哋仲未發達咯。話你聽啦，你快啲諗翻條橋出嚟先好煙消雲散添啊！包喺我身上，實搞掂。上車啊！唔好俾入嚟啊，冇位啊！喂，你咁肥坐第㗎？哦，誒，我嗰邊有位啊，坐我架。喂，我同你換啊！換你個頭啊！請嗰張。喂，望咩啊？望咩？嗱，話你聽下，今朝嘅課題咧就係孔夫子係我哋中國最出名嘅咩家？停一日得唔得啊？梗係唔得啦！呢個腦唔日日用啊，好似變豬腦嘅咋。快啲講咩家？瑜伽咯，唔係啊，思想家，唔係，唔會考國家係嘛？梗唔係啦。咁冇理由運動家啫。你唔去死咗佢？你做咩要學人咬文作字咁扭教先得㗎？係人都知道孔夫子係中國最出名嘅老人家啦。嚇？咩啊？咁都得啊？得唔得？冇得就得啦。喂，羅漢國，今晚唔使煮我飯，點解啫？家人有約。考乜嘢啊？喂，韓哥啊，一隻 Mary 啊、Susie、Lucy 打電話嚟咧，話我一早出咗街。哦，得啦，話你出咗街啊嘛。唉，唔好啦，索性話俾佢知我同 Ada 出咗去食飯，等佢死咗條心。哦，我話犀利啊！作大，作大隻咩啊？喂，阿麗啊，老地方見，先到先等嘅喎。係咯，拜拜。一個二個喺度扮嘢。係啊。喂，哦，阿常啊，不過唔好打電話俾我啊，好掛住我？唔係啊嘛，你琴日啱啱先結婚喎，都係我好啲。咁啊，真係多謝晒你啦。點啊？即刻想見我？好啊，好啊。喺邊咧？九龍塘喎。好啊，我即刻嚟啊。咪先，石蛋。好啊，錫咪錫咯。你班友仔淨係識玩我，你估你哋好巴閉啊？嗱，聽日我哋大家嚟到玩，有冇女仔聽日就知啦。我而家係真係約咗阿常，睇下點啊？我就揾我嘅 Ada。我去約我嘅家人。我咧就出去等我家人約我。我會溝翻個家人。望咩啊，八婆，行啦！死臭飛啊！臭飛我都想啊，飛都唔飛你啦！死啦你！點啊，靚女，溝唔溝你先？呢個世界好自由噶，咁即係點啫？睇下點溝法啦。disco 啊，老土，啱卡拉 OK，你 O 唔 OK 先？你 OK 我 OK 咯。回應翻啦。慾望野獸雞，咁葉倩文呢？抄嚟抄去，憶蓮呢？灰色。大前年啊，仲灰色。咁唔敢彩色啊？你冇話得識，咁你等陣啊。吔招啦你！企度。哇！你而家做咩啊？我唔記得一手啫嘛，咁啊反面，你好巴閉啊！我冇反面喎，我唔上面啫喎，咁都唔得啊？差人拉啊！好，你好嘢。嗱，調翻轉頭啊，我問你答啦。好啊，周旋，我哋競猜金曲啫喎，你估而家考古咩？周旋你都唔識啊？白光，你唔啱聽嘅。咁又唔啱聽。葛蘭，叉燒包，啱啦啱啦，叉燒包啊，叉燒包包，都唔啱 key。喂，又做咩啊，八婆？啲細路女啊，又點識啊？周旋啫嘛，明月千里寄相思咯。喂呀，得啦得啦，唔該你過主啦。我話咗我唔會喐你嘅，大家都唔啱 key 嘅，你花自己相思法啦。你走唔走啊？嗯，你唔走，我自己換架步。點解咁多人唔約，唯獨是約我先？我諗住聽日放假得閒啊嘛。咁即係慈善為懷啦，驚我獨坐空房，度日如年。其實我中意同你一齊，所以咪約你咯。所謂何事啊？冇乜所謂嘅，一齊游下水，燒下嘢食，傾下偈咁咯。
如此而已啊！唉，長夜漫漫都冇話促膝長談到明朝啩？咁你中意做乜咪做乜咯？誒，嗱，窮途必現真相大白，真係司馬昭之心，路人皆知。最弊有啲嘢你中意做，我未必中意做呢，咁點啊？到時咪照你意思做咯。嗰度荒山野嶺，呼救無門，你哋5個大男人，我區區一個弱質女子，到我話事咩？佢哋個個都帶女朋友去㗎。哎呀，咁仲牙煙，到時人人係咁啤啤如是，我如何出污泥而不染啊？哦，咁又冇話一定要有樣學樣嘅。哎呀，近朱者赤步，淫聲浪語，四面楚歌，你可以自持咩？你放心啦，我絕對唔會乘機搏懵嘅。你可以啫，我又唔想到時拗碎銀啊！咁你咪唔好拗咯。哦，想我同流合污咯噃？誒，唔係，你同流唔好合污，得唔得？吓，咁何必咧？唉，咁你究竟想點啊？我冇乜想點啊，一路都係你想啫嘛。我淨係想約你聽日同我啲 friend 一齊去大嶼山度假，你只要講應承或者唔應承，點啊？去亦難，不去亦難，真係千頭萬緒令我眉頭皺。算啦，當我冇約過你，你考慮都唔使啦。幾多錢啊？買呢本書做咩啊？書中自有顏如玉，我帶本書去好過約人去，起碼本書唔識囉嗦啊！我中意睇嗰陣咧就掀開佢，唔中意睇嗰陣咧就冚埋佢。但係呢本書唔係睇係聽噶。吓？呢本係學日文嘅卡式帶。呵，咁我慳翻啦。我去街市買條菜帶去，拜拜。還碟啊，唔該。好啊。多謝小姐，唔該。西門慶，上我身！西門慶，上我身！潘金蓮，上佢身！潘金蓮，上佢身！潘金蓮，上佢身！慶哥，我哋行咯。嚇！我叫蓮妹。飲杯咖啡好咯喎。你話點咪點咯。唔好俾我俊俏嘅面孔迷到你，更加唔好因為我嘅甜言蜜語令你陶醉。外表只不過係鏡花水月，內在嘅涵養只係值得傾慕。你有幾多啊？你講涵養啊？嗯。我讀徐志摩作品。咩嚟㗎？詩咯。千祈唔好背啊！我仲特別為你作一首詩添。Uncle 啊！仲記得我哋以前一齊去撐船嘛？係我阿姨帶埋我去啫嘛。個老人家而家點啊？嫁咗啦，生咗3個細路，多數喺屋企睇電視打麻雀。真係10年人事幾翻身。係20年啊！誒，不過有樣嘢而冇變到嘅，佢到而家都仲係細你5年。有啲歲月會催人老，有啲人會歲月停留不老。咁咪即係人老心不老咯？你講嘢係真係幽默嘅。唔係，係率直坦白啊！估唔到而家啲少女中意老土，好彩我係順應潮流啫。家陣古老當時興啊，嗬！或者有啲少女就中意啦，不過就唔係我啦。我哋聽日去郊外BBQ好唔好啊？我驚你兒戲啊 ，Uncle 心領啦。不如我約你同阿姨打麻雀啦，好嗎？阿妹，咁你肯出嚟同我飲茶為咗咩啊？話俾阿姨知，佢今天無悔咯。唔知我邊個馬路咧？喂，先生，唔好意思，對唔住啊！先生，你盲噶？你真係聰明啊！好盲嘅，你睇下。喂，你盲嘅仲企喺度，翻埋嚟啦！哦，我平時咧唔係咁樣出街嘅，我有5個保鏢，10個工人陪住我出街，我就唔中意啲咁嘅生活，所以我咪走咗出嚟咯。我本嚟有支盲公竹嘅，點知又撞到啲衰人，錢係俾佢哋搶晒，連支盲公竹都冇埋。你真係可憐啊！係，咁你啲屋企人咧？唉，都
話唔好提我屋企人啦。我真係唔想俾人發覺我係李嘉誠個仔，話我係佢個仔。對唔住啊，咁你唔識講呢啲嘢嘅，俾我摸下你好嘛？我唔係好靚嘅咋，好普通嘅咋，我扶你過馬路啦。你唔好講埋呢啲嘢啦，俾我捉住你過馬路啊！我捉住你過馬路啊！你真係好人啊！我下個禮拜就做眼科手術啦，醫生話我有99%機會好翻。我希望我擘大眼第一個見到嘅就係你。我諗冇咁嘅可能啦，因為下個禮拜我就同我先生去第度。先生，乜你仲讀緊書㗎？我先生嘅意思咪即係我丈夫咯，可惜啊，你睇唔到，我先生就企喺你後邊咋。真係唔好意思啊，我隻眼盲嘅睇唔到啊，但係我感覺到你先生佢好英俊，好靚仔，完全祝福你兩個。Sorry， 死啦！唔知有冇車添嘅？先生小心啊！你盲㗎？係啊，小姐，我盲嘅，所以正話掂到你嗰度，唔好意思。你冇事啊嘛？冇事。嗱，我盲嘅，你見到啦？小姐，好似邊個摸下你話，睇下靚唔靚啊？小姐，可以嘛？死鹹濕佬，扮盲同你喪嘢，攞你嘅翻嚟警戒你咋？係啊，你死八婆啊！盲嘅你個頭，有冇搞錯啊？追我啊！我追你都冇啊！追！你條女咧？冇咯，你哋夠冇咯，咁使喺度扮嘢得㗎？冇女咪冇女咯，使死啊！喂，政府上嚟快啲啦，等你啊！喂，哇！你佬，你家兩個炒車又點啊？有冇搞錯啊？我累你？唔係你兩個又點會炒啊？呢架車又炒咗人又傷咗，賠翻2嚿水嚟啊！唔係打我金過你㗎。你唔係咁惡啊嘛，老友？呢叫同你老友啊！頂你個肺，你個賠唔賠啊？講嘅道理好唔好啊？我乜你老母啊！你咪賠錢咯，賠唔賠啊？快啲啊！喂，唔係勾俾你隻腳啦！喂，哇！你個死人又死人，你搞咩啊你？你死錯人多，蝦人打佢，走啊你！死仔啊！冇，走啊！打死你啦！快啲走啊！以後冇俾我見到你啊！咁樣抄，等你翻嚟，勾底抄佢。冇事嘛，謝局長。冇事，冇。你放心啊，大嶼山好多兄弟。唔使怕㗎，係人多。冇事啦，唔使驚啊！我中意呢頂啊，呢頂靚啊！嗱，睇下，幾襯你啊！喂，有料到啊！哇，入邊有幾個靚女，一時發達啦！等我入去溝，溝你個死人頭咩？照我原來嗰個計劃啦。嗱，而家我入去啊！你哋唔好拉住我，冇拉住我，冇啊！你哋唔好綁住我，你俾個死佢，你俾個死佢啦！呢度做生意㗎，唔好喺度阻住晒啦！哎呀，老細啊，你咪亂講嘢啊！所以就你咪人工抵係啊，晨早流流大家利是咩？喂，老細啊，你唔好講晨早啦。哦，晨早又會刺激到佢嘅。晨早即係黎明，你一講黎明啊，嚟緊咧就會悲從中來。你俾我死咗佢啦！黎明，唱歌嘅黎明。係啊，佢哋兩兄弟嚟㗎。嚟緊啊，你唔使死啦，有女仔想識你啊。邊個啊？你係黎明阿哥啊？哦，小姐，係咁嘅。如果當初唔係我喉嚨發炎，我同我細佬一齊參加歌唱比賽，咁今日就有黎緊冇黎明㗎啦。到而家嗰隻對不起我愛你都係我幕後代唱，但係個細佬成日出嚟秘撈，出嚟唱嘢唱到走晒音。咁你話我做大佬嘅見到佢咁，你話傷唔傷心？不過唔緊要啊，黎明同黎緊，我都一樣咁中意啫，因為啲歌唱得好聽啊嘛。多謝你，多謝你。你又點咧？佢好咯。過嚟。我叫劉德柱。你感覺到啲咩？劉德華，啱。我好中意佢噶。佢係我細佬嚟。係啊，都唔似樣嘅。我仲記得啊。當日如果唔係我發高燒冇去訓練班，佢都唔會有今日。講佢啲嘢俾我聽啊！佢到底係點樣嘅啫？佢細嗰陣叻唔叻噶？我真係好中意佢噶，你講啊！
嗰陣咧就係咁嘅。嚇我屋企真係好複雜。小姐啊，我叫做周時慈啊，周星馳嘅大佬，周星馳就啱啦。不過我係佢細佬。唔似嘅。哦，我有相為證㗎。周星馳啲相我夠有落，哦，唔係啊，呢個我嚟㗎。你嚟我哋嘅？孖生兄弟嚟㗎嘛。係啊，孖生㗎。真嘅？係咁嘅。9歲嗰陣咧，就我哋屋企冇區火燭，我咧就將啲石子包住阿星仔，救咗佢出嚟。就我咧犧牲咗咯，所以就黑啲、窿啲、巢啲咁咯。唔係嘛？喂，你哋幾個喺度溝女啊？快啲走啊！唔係我叫大佬落嚟㗎。大佬，邊個啊？邊咁巴閉啫？係啊。哇，劉師傅啊！唔好意思啊，對唔住啊。對唔住啊，劉生，蘇醫生，係一場誤會。都唔知咩人嚟㗎？係佢哋啦！你結果都算惡喎。兄弟，呢件事就咁嘅，完全唔關我事㗎，知嘛？我咧就爭哇我！你個衰仔都咁冇義氣啦，唔關你事都講得出口嘅，係唔關我哋咁多人嘅事啊！唔關我哋事㗎，件事咧就佢寫嘅。係啦係啦。石寶才，你保重，保重啊！慢慢打咯喎。再見咁多位，唔好意思，再見啦！再見啦！再見。呢件事咧係我唔啱。喂，算啦，算你老母啊！我可唔可以打埋呢拳算數啊？走啦！唔係咁啊！喂，到你啊，出唔出啊？冚家鏟，你發姣咩？田田鎮出牌啊！唔玩得唔得啊？輸得你死咩？玩彈撲啫嘛！快啲出啦！諗下先啦。唉，你窒完出得牌先叫我啦。哦，麻煩。出唔出嘅啫？你到底而家？情係咁嘅。嗱，我先出粒同花筍，呢個大筍嚟㗎，跟住你4條煙啦，冇得打㗎啦，跟住出埋4條碟，咁你哋4炒啦，每人爭我咧就52隻，唔該。你死出手先，打開手出嚟，大死！打你！打你咁啊！老魔王上這本財神。知唔知啊？大爺，夫人、阿姨，你哋去咗邊啊？好攰啊！呂洞賓仆街！上西遊皮嗰身。唉，咩呂洞賓點㗎？吹簫啊！最少啊！乜呂洞賓吹簫嘅咩？狗啊！狗上花旗參嗰身。狗咬呂洞賓啊！喂，再把我踢死你㗎！打死咗你！有冇搞錯啊？玩啫嘛，咬咁大力！你踢咁大力，大家話明整蠱佢噶嘛？喂，乜你哋唔係受我控制嘅咩？控你個死人頭啊！你估你真係識法術啊？你咁叻啊，有本事叫潘金蓮上阿羅漢果個身啦！係啊，潘金蓮，喂，唔制啊，唔制啊，上我唔制羅漢果個身。喂，唔得，唔玩。
哇哇咁你出來講咩沙辦啊？真係潘金蓮啊！聽唔聽到啊？有冇搞錯啊？潘金蓮會叫得咁難聽？係佢嘅鬼魂啊嘛！唔見你哋咁耐，仲係咁中意發噏風啊唔信啊？你問謝官菜啊！我哋真係見到鬼㗎，仲係女鬼嚟添啊！嘿，撞鬼揾法師咯，呢啲案我哋差館唔受理噶噃。其實咧，我哋都唔知佢係咪真係鬼嚟嘅，但係肯定係女人，而且咧仲係好淫蕩。你點知佢淫蕩啊？咁都仲唔淫蕩？佢追你兩個啊嘛，你兩個咁嘅男人佢都追啊，佢唔淫蕩唔通鎖咗啊？淫蕩我就唔知，我影咗啲相㗎，遲啲晒出嚟攞俾你睇啊！咁啊？喂，你估你應唔應該派啲手下去睇下咧？不過如果派男警咧，又驚人哋話搏懵喎。係咯，既然涉及女人嘅，我梗係派女警去啦。係咯，咁啊最緊要派啲後生啲靚啲嘅白龍花，啲日常兄弟姊妹幫忙。好啦，咁我就派梁來弟去啦。啊？你哋一區佢好熟㗎，佢自細喺嗰區大嘅。咩話？嗰啲鄧家妹？係啊，佢全部隊員都係坐艇大㗎。女人啊醜啲老啲唔緊要，最怕嗰陣腥味。係咯，我派佢調查啫喎，唔係派俾你索油喎。唉，鼻都埋唔到點索啊！我認為咧，最好派隊捉鬼隊去。就咁決定啦，你哋翻去先。謝古才，啊我叫佢哋走啫喎，冇叫你啊。好啊，你嚟喺度俾白人花索啦，拜拜。真係可憐。坐啦。哦，驚我食咗你啊？唔係，我上個星期日喺警察同樂日抽咗2張飛，係香蜜湖度假屋嘅飛，2夜1夜。你唔會拒絕啊嘛？唔會。咁啊啱啦，我訂咗今日下晝嘅飛啊。咁快？打鐵趁熱啊嘛。你有冇食藥啊？咩藥啊？冇嘢啊。啊係啊，你唔好俾我阿婆亂食藥啊。阿婆？係啊，你同我婆2個去啊嘛。我同你阿婆2個去？係啊。喂，糖水食得咯，使唔使留翻啲俾差婆啊？留你個死人頭啊！掉落後巷到垃圾位蟻啦！咩咁冇人情味㗎？咩冇人情味啊？計我話咧，我哋啲男人企硬對付啲醜樣嘅女人，嗰啲醜樣嘅女人就會自動消失，咁到時呢個世界就會更美麗。咁講啊，如果啲女人又企硬，咁好似我哋啲咁嘅醜男人，咁唔係我哋，係你啫。我唔食糖水，我翻九龍。哇！請問，嘿，等等，嘿，喂，實在太醜樣啦，我已經嚇親你哋啊！你哋翻入去啦，我喺度捱義氣。咁多位好，請入嚟啊！請入嚟。邊位係西牛皮？哦，我係叫我 Romeo 得啦。My name is Valentino。我叫金水啊，我都係鄧家人嚟嘅。大新地，輪到我未啊？喂，阿姨，你好，你好。我係西牛皮，喺呢度嘅負責人，係一家之主，隨便坐。西牛皮啊嘛，面皮厚過犀牛。Madam Wu 同我哋講過，你哋班人裏邊，除咗呢個羅漢果稍為信得下之外，其他嘅包括呢個大生地，簡直係生人勿近。哦，咪一定會搞錯咗啦！我哋咧就前年開始已經改過自身㗎啦。係啊，我哋4個已經信晒教㗎啦。唉，家陣仲唔食牛添？係啊，醫生話食牛肉會發喎。唔好意思，呢3位我嚟介紹，冷如霜，艷如雪。呢位簡單啲2個字，叫冰棒，即係雪條。哦，算。佢哋受我訓練咗9個月，知道咩叫潔身自愛，知道咩係衣冠禽獸。衣冠禽獸咩嚟㗎？我都唔知喎。照下鏡啦。所以我勸大家無謂嘥心機，
咪使至揩油。我哋冇咁諗喎。唉，算啦，花旗參，你做過一日賊就呢世都係賊噶啦，人哋唔會因為你改過自身而對你另眼相看噶。算咯，人哋點諗就點諗咯。哦，有咁耐風流，有咁耐折墮。天啊，點解你生到我咁風流倜儻呢？唉，西門慶，點解你要投胎喺我身上啊？唉，誒，唔係啊，我話咧，煲糖水點啊？哦，咪不俾幾位師姐飲咯，唔通我哋而家仲配飲糖水咩？係咯，俾面啩？好，當你哋真係改過自身又好，假嘅又好，既然咁有誠意，無謂拒人於千里之外啊！我哋自己嘅筆。娘來弟，真係叫娘來弟，無聊。娘來大。喂喂，唉，咩？早知佢哋自己去筆，碗鬼中安眠藥喺度啊！哎呀，各位大佬，我唔知做得啱唔啱咧。我成樽安眠藥放晒落去啊！嚇，真嘅？羅香哥，嚇，我一早話你係我好兄弟。咦？呢陣啊，你睇下，安眠藥。豬仔啊，成樽落晒嘛？一樽支爆出嚟，睇佢講咩啊？佢哋實用我哋運作，我哋將計就計，點親我哋知死。好唔好飲啊？幾好，都過得去嘅，甜咗啲啦。唔使錢咯，唔可以要求咁多嘅。都係咩林最有理智啊？好眼瞓。喂，嗱，老老實實你唔好瞓低啊！你瞓低我實擒上嚟㗎。你話咩？我暈啊！瞓呢度啊！都係唔使啦。我唔得啦，我翻入房先。哦，哎呀，喂，好似啲安眠藥幾有效喎。瞓低晒喎。我哋出去唞下先啦，喂！嚇，出去啊！嚟佢哋先。咁啊！喂，羅哥，喂，哇！你想搏懵啊你？放生先啊！喂，咁點啊？冇乜點㗎，人哋揸暈啫嘛，一喐咪俾人哋拉咯。咁我就會揸揸先。你死啦你！咁衝動，係啊，我好衝動㗎。冷靜啲，用下腦啊嘛。咁我用腦拆佢對煲。你死啊！冷靜啲，冷靜啲。你識唇語㗎？睇下佢哋講咩嘢。好。係啦，嗱，聽住，一陣咧揾個人去熄個大掣，然後4個人夾手夾腳埋去摸邊度都得㗎啦。摸完咧就企埋牆，咁冇證冇據，冇人話我哋搏懵㗎。但係事實上我哋又搏到懵 happy 咗啦。啱聽。唔知得唔得㗎喎？得嘅，嚟。都邊個啊？着裙方便啲啊嘛。最衰格嗰個啊！你喺度做咩啊？哇！點解你哋要咁對我？點解？你唔好喊啦，我哋唔會講出去㗎。我都覺得奇啊！你個口好臭啊！你冇理由算我腳趾㗎嘛？仲講咬斷你腳趾啦！咬啦！你快啲咬啦！橫掂俾你算過流翻嚟都冇用啦！咬啦！笑咩啊？喐埋你哋啦！